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Polly Paste Magic。今集我 Polly 將會為大家示範幾款既得意又有趣嘅魔術喎，希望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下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為大家表演第一個魔術先。先生可以問你借張20蚊紙啊？好。咁呢張20蚊紙冇嘢嘅喎，潮頭都。咁我就會將佢對接啦，再接多次嘅，將會。嗱，咁我呢隻手係冇嘢嘅噃，見唔見到？嗯。呢邊都係。咁而家就開始㗎啦。咦？而家就浮起咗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喎。但係側邊都係冇嘢嘅喎啦，俾你睇下，側邊係冇任何嘢吊住佢。係啊，咁你可以 check 而家。好啊。咦，犀利喎嚇！咁我而家咧就會為大家表演第二個魔術啦。咁呢度有張紙巾啦。前後都冇嘢嘅喎，我就揸埋一嚿將佢，咁佢而家咧就係浮喺空中嘅喎，睇唔睇到？咁而家咧，我將會燒呢張紙巾嘅，唔該。咁講翻今次拍呢段片嘅目的啦，其實係一個訊息想話俾大家聽嘅。因為咧，通常行外人咧都會認為模特兒呢個職業咧，淨係靠個樣揾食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係嘅。咁做 model 除咗要有美貌之外咧，咁智慧同埋呢個內涵都好重要嘅。咁好似喺我呢6年做 model 嘅生涯裏邊咧，我都拍過唔少嘅廣告啦，亦都行過一啲大型嘅 fashion show 啊，或者婚紗 show 等等嘅。咁喺呢啲工作經驗裏邊咧，我都學識咗好多好寶貴嘅知識，例如學識咗點樣與人溝通啊，或者係與人相處嘅技巧等等。咁嚟緊咧，希望大家會多啲留意我其他方面嘅才能啦。咁2008年咧，我會不斷咁 improve 自己㗎啦。咁希望遲啲有機會再同大家合作啦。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